各位觀眾嘅朋友，今日嚟到尖沙咀文化中心去支持進念劇團主辦嘅頂頭鎚，好唔好聽啊？係啦，咁咧嗱，大家咧都聽得多啦，呢支主題曲咧，其實真係好好聽嘅。咁大家一齊同我哋一齊再唱一次好唔好啊？好，我哋再嚟一次。好多謝大家，好高興，因為咁樣做法未做過啊嘛，咁所以唔知咩反應咁先。好多謝大家啊！但係其實最厲害都係啲演員同埋阿建平嗰個三人大樂隊係咪？三個人可以搞出咁多出嚟。我哋都咁又好多謝阿 Jo 啦，佢撮合咗我哋呢樣嘢啊。同埋其實最有意義嘅地方咧，就係仲有阿 Maha 啦，同埋阿 Sophie 咧，佢都係唔係第一次參加，佢有以前參加我第啲戲啦嚇。咁所以今次好最有幾重意義嘅。第一個意義就係有阿韋俊輝，有咁有經驗嘅、咁有資歷嘅粵劇演員肯同我哋做呢個實驗啦，又有阿德斌啦，係嘛？有佢帶住幾位年青嘅，真係好功底嘅，係嘛？阿景源阿景源耶，係嘛 ？Hello， 羅賢，觀塘，安琪，都係後生，真係後生。我同阿Jo大佢哋都幾倍啊，冇幾倍嘅1倍啦，談兩哋1倍。咁咧香港係要有咁樣嘅跨代嘅合作嘅嚇。
咁多啲呢一方面嘅嘢，同埋有多啲演出嘅機會咧，亦吸引即係我哋叫吸引多啲觀眾啦，係咪？咁一定都要啦嚇。咁所以咧都提一提大家咧，我哋今日係第一場，跟住聽晚後晚即係星期六晏晝都仲有一啲飛嘅，咁所以咧你覺得好睇咧就記得嘅買飛啦嚇，多謝大家，好唔好？係啦，咁就其實都仲有，當然我亦都好多謝另外一個我需要多謝就係嘅原著啦，陳錦權老師啦，佢今日都喺度嘅，佢嗰個我第一次睇啊，就佢同佢嗰個音樂劇嚟嘅，就阿高世章做音樂嘅，咁佢編劇。我睇咗我就覺得要改粵劇嘅嗰陣時，10幾年前㗎啦嚇，我真係㗎。咁有一次同阿 Jo 講起，阿 Jo 又咁咪搞下啦，咁咪 call 咁啊埋班咁啊搞得成，咁真係幾好嘅呢個緣分啊！咁另外都要更加都要多謝咧，就有一個即係一直背後支持信念嘅咧，就我哋嘅主席啊劉千石先生，咁咧就佢亦都本身支持好多粵劇嘅即係好多所以先至有咁嘅因緣啊嚇，有咁嘅組合做到呢個出嚟，係啦。今日 Jo 你有咩？都係嗰句啦，好開心，好多謝咁在座咁多位朋友嚟到支持我哋啦。咁亦都要多謝 UOB 大華銀行同埋大藝坊，我哋見到個好靚嘅水墨畫咧，就係由佢哋去資助我哋去處理嘅。咁亦都要多謝我一個長輩朋友，就係李美蔡玲女士，亦都係支持咗我哋，去令到有成300幾個學生可以有機會嚟欣賞呢個嘅劇目。咁同埋真係好多謝台上嘅呢一班，我叫佢哋就係演員啦，因為一個演員無論係粵劇嘅老官好，或者係舞台嘅表演者，都佢哋都係一個演員，我好感謝佢哋。仲有健平啦，呢個係我由細睇到大嘅細路仔，咁我好開心，好開心。各位睇到嘅咁美麗、咁有意義同埋係咁有典故嘅曲詞咧，都係出自佢手嘅。我希望我哋呢一代，佢哋呢一代會一路咁傳落去，係有咁多嘅人喺文學同埋喺美學，甚至喺音樂上都可以一路咁傳落去，令到大家將我哋嘅香港嘅本土文化呢個廣東粵劇一路咁傳落去同埋發揚光大。咁希望大家要支持我哋，謝謝。係咪？咁又順便要賣廣告啦，因為我哋要賣飛啊嘛，係咪先？咁大家開頭睇到咧就阿健平除咗識作曲之外，佢演都演得好好嘅。咁我之前同佢合作過一個咧笑傲江湖，就任我行啊。咁1月會重演，咁佢又會粉墨登場嘅。到時大家咧就多多支持。仲有幾位嚟自江蘇昆劇院嘅老師都會參加。咁係啦，廣告就賣到呢度啦。咁就最後真係好多謝大家，好多謝大家支持，好多謝幾位，再俾啲掌聲佢哋啊！多謝，拜拜。